今日一條片帶大家去睇下澳門各大酒店喺今年嘅聖誕裝飾。葡京人酒店大堂有甜品主題聖誕樹，倫敦人酒店金殿大堂有 GBA 英倫風熊仔同埋七彩繽紛嘅聖誕樹。瑞吉酒店有顏色波波為主調嘅聖誕樹。威尼斯人酒店喺聖馬可廣場、桂麗堂同埋酒店正門戶外嘅位置都有巨型聖誕樹。四季酒店有巴黎珠寶品牌聖誕樹。新濠天地 City of Dreams 有粉紅色聖誕樹。酒店大堂亦都有鹿仔點綴下。銀河萬豪酒店超巨型聖誕樹。美斯美高梅酒店大堂打造超華麗嘅聖誕裝飾，現場仲有個由透明方塊堆砌而成嘅聖誕樹。新濠影匯以冰雪樂園為主題，現場一片藍白色，仲有人工雪，真係好浪漫。快啲覆返呢條片，跟住打卡啦！